咁我今日試下喺明街呢度搭咗一架巴士放咗工翻屋企啦。咁呢度咧係明街呢條嗱，而家呢度大街咧就係明街啦。咁我哋而家咧由明街夾59街呢度試下行一行。咁啊，今日咧唔係好天啊，今朝都一路落住大雨嘅。咁啊，而家咧停咗雨，都好清涼嘅。咁啊，呢度嘅特色就係曬起上嚟咧都可以好熱嘅，超過30度嘅可以嚇。咁所以咧都有啲屋企會裝翻個冷氣嘅。咁但係呢度裝冷氣咧就未必會係好似香港啊咁啊裝嗰啲窗口機啦。呢度通常咧就會裝部咧叫做係移動式嗰啲啦，所謂 portable 嘅冷氣啦。咁佢就會咧有陣時有機會會見到咧，就係突然之間有條喉咧喺個窗邊嗰度伸咗出嚟。咁嗰啲咧就係流動式嘅空調啊。咁啊呢度都幾好行嘅嚇，即係冇話即係蛇蟲鼠蟻啊咁樣嗰啲嘢啦，同埋啲屋都即係幾整齊嘅。咁點樣睇啲屋整齊咧？其實咧好簡單一樣嘢嘅啫，就係有冇啲雜草叢生咁樣啦。OK，間屋舊咧係唔緊要嘅嚇，但係咧如果佢係有打理同冇打理咧，係睇得出嘅。咁你話種瓜種剩嗰啲咁啊，梗係犀利啦。就算唔係咧，如果係有打理嘅咧，會自己嘗試去剪下草啊，就唔會話生晒啲野花野草喺自己嗰個草地嗰度嘅。咁咧就叫做有打理啦。咁如果個屋主有打理自己啲草皮，雖然唔係好多，咁樣咧都即係證明咧佢有要求啦，整齊齊啦。咁唯獨是咧呢條路咧就凹凸不平嘅。如果行人路呢邊，咁如果咧望翻出嚟嚇條馬路咧，就啱啱咧上個月咧同埋今個月咧應該係就啱啱鋪咗嘅。你見到咧黑掹掹啊，咁啊鋪咗嘅嚇。咁但係鋪還鋪啊，呢度咧鋪路咧都有啲奇怪嘅。咁佢鋪咗之後咧，就發覺咧係有啲高低起伏嘅嚇。咁邊啲位咧就係因為咧，其實響條路中間咧係有機會有啲水渠蓋嘅嚇。水渠蓋咧嚇，咁佢嗰個蓋嗰個位咧就冇得同佢去鋪噶嘛。咁啊漏咗嗰個位出嚟，咁變咗咧就我相信咧係要揾翻啲時日咧去等佢呢個渠蓋呢個位咧嘅周邊咧就沉翻落去，因為你啲車行過咧始終都會踩翻低嗰個啲鋪嗰啲物料嘅。咁希望咧到時咧就會令到嗰個地下咧就平坦翻啲，就唔會咧一路揸車一路起起落落咁樣。嗱，咁而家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叫做咧 Always Stop。咁呢度揸車咧同香港有啲唔同咧，就係呢度揸車咧就好多時係因為係啲即係啲路仔嚟嘅。咁佢就冇話特別咧會有紅綠燈嘅。咁兩條路唔係大街嚟計，點樣去停咧？咁當然有可能咧，有啲路口咧就會一邊係有停嘅，就有個 stop sign 咁。
另外一邊咧，譬如打橫係有 stop sign，打直咪冇啦。咁咪當打直嗰條街咧係一條主幹道，主多少少嘅幹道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都差唔多嘅 size 咧，咁咧就會整咗一個頭先咁樣嘅叫做 always stop 啊。咁 always stop 嘅意思咧就係大家去到邊度去到先咧，就邊個可以行先嘅嚇。咁啊呢個咧都有個藝術喺度㗎嚇，因為有啲人咧佢哋揸車咧就覺得自己到先啊。咁如果大家唔禮讓的話咧，就有機會會出事嘅。咁亦都有機會咧，你後邊嗰個咧就覺得你到先，但係你又覺得自己未到先的話咧，後邊嗰個有機會又會撥你嘅。咁呢度咧就係嘅生活點點啦。咁要時間適應啲路嗰啲所有嗰啲法例成就響晒度㗎啦。咁咧究竟大家點樣去遵守咧，就睇自己嘅，因為加拿大咧就係一個地大人都唔係好多嘅地方嚟嘅，咁啊警察都唔會好多嘅啫。咁你話要佢哋執法咧，見到就有得執啦，或者你可能要有人舉報啦。咁但係好多時間咧就係要靠自己啦。咁啊多數人都守法嘅好啦，講住咁多，下次再傾。